有啲人嘅屎忽生瘡咧就喺出邊嘅，有啲咧就喺入邊嘅，有啲人咧就一出一入嘅。咁呢種情況咧就唔好話走啦。我今日咧分享個方法俾你哋，可以斷尾嘅。我哋嘅屎忽生瘡咧，有陣時咧真係辣辣痛㗎，仲有啲咧好似湯雞咁嘅，嗰啲番茄汁啊猛咁流出嚟，嗰嚿肉咧都會突出嚟嘅。你用手咧點樣塞咧都塞唔入去㗎，嗰種感覺啊真係好難受㗎。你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瞓又唔係。咁你喺醫院割佢嘅話咧，又痛又難受又生銀紙，因為咧好大程度佢都會復發嘅。第一就係你食咗嗰啲熱氣嘢咧，佢又加深㗎啦。其實你想個斷尾嘅話咧就好簡單嘅，你喺屋企咧用呢啲材料嚟煲水飲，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好好多㗎啦，佢就會斷尾㗎啦。咁你喺屋企用金銀花、魚腥草、火馬仁、黃梔子、茯苓、白茅根、陳皮、葵花米，3碗水咧煮成2碗水，你就可以飲㗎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斷尾㗎啦。咁如果你驚麻煩嘅話咧，我呢度咧有搭配好嘅成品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獨立包裝嚟嘅。你每次咧攞一包出嚟，用開水沖佢5分鐘咧就可以飲㗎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你可以點個頭像，頭像下邊咧就有一個笑笑嘅櫥窗咧就有呢個嘢啦。